係嘛？咁假如依家你係修改翻即係彈窗廣告啫，咁其他時候咧，我會唔會擔心喺呢個後台數據當中會作出啲咩修改啊？講句唔好聽，老老實實真係會有啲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啊亦都。我依家咧開緊嘅就係屋。你得個用就冇開發權。不過無論點講都好啦，其實都係希望你話車機廠啊或者主機廠啊，你估佢哋刪咗個後台嘅代碼，關咗呢一扇門嘅話，佢哋做唔到咩？佢哋做得到，但係佢哋冇咁樣做啫嘛。